江蘇空運都講嘅喎啦，今日已經係2026年1月9號，你睇下啲蟹幾大隻，哇391個 gram， 係好生猛㗎，今晚就轉晒你哋嚟食啦，305個 gram 正啊！哇！呢一隻蟹係散開咗，你睇下佢搭完飛機都仲係熬完車一輪，仲係咁生猛。你哋睇下，今日啲蟹喺上海度嘅已經蒸熟咗啦，好大隻，好肥美啊！唔得，我忍唔住，我要食隻乸先。我去睇下，哇！呢一隻，我而家即刻開睇一睇啲膏係點先。首先呢。我都係慣性咁樣搣咗啲腳落嚟先，哇！好緊張，有少少熱，好啦，啲腳就已經拆咗落嚟啦，好緊張，究竟爆唔爆膏呢？係爆㗎，係爆到滿瀉，你睇下啲膏嗰啲顏色，哇！唔得，我而家流晒口水，講唔到嘢咁滯。睇睇呢一度嗰板先，好誇張到呢！哇！堅係好多膏，金黃色㗎，好味唔得，我要食咗先啊！呢隻蟹先誇張，未開啲膏已經爆咗出嚟啦！呢一隻啦，陣間先至嚼你。我而家開隻公嘅俾大家近距離爆膏嘅公膏，哇！睇下漏晒出嚟，仲有另一半。你睇下嗰個顏色，係咪見到都好想食咧？我而家食啦！